Hello， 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Neo 啊，好耐冇見大家啦。咁今日呢條影片咧就會同大家咧去睇下呢個 Insta360 嘅 Ace Pro 2同埋 DJI Action 5嘅內航能力嘅。成日咧睇 YouTube 咧見到好多其他 YouTuber 咧都會講呢兩部機嘅過熱情況，但係就好少人咧係會講呢兩部機嘅內航能力嘅。大家知唔知道咧呢一啲嘅機仔咧，呢啲電子器材咧，其實佢有一個低溫嘅運作範圍嘅。呢啲嘅機仔咧，佢達到咗某一個溫度之後咧，佢哋有陣時係會出現一啲嘅問題嘅。知道咧好多嘅觀眾咧係會買呢啲嘅機仔咧，就可能去日本滑雪嘅時候咧，去幫自己拍攝用嘅。咁最驚就係咩咧？就係錢就俾咗啦，但係去到咧發現呢啲機仔咧打開嘅時候咧，因為太凍啦，所以出現一啲嘅問題，就導致到拍唔到啦。咁嘥錢之餘咧，最慘係咩啊？就係呢啲珍貴片段咧就拍唔到落嚟啦。Leo 咧喺之前嘅影片裏邊咧，成日講話溫哥華呢邊、加拿大呢邊咧太凍啦，所以咧做唔到大家做呢個過熱測試。咁所以今日咧，既然做唔到熱，就同大家做凍嘅測試啦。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大家見到我後面呢個背景咧，係呢個 Cypress Mountain 喺溫哥華咧其中一個雪場啦。咁我特登咧就帶住呢兩部機仔咧上嚟咧，同大家做一個喺雪場嘅低溫極地測試。咁我哋即刻去片。好啦，第一樣測試就係試下呢兩部機咧開唔開到機啦。而家咧呢個 Cypress Mountain 咧喺佢官網上面咧就顯示佢而家嘅溫度咧係-2度嘅。睇翻呢部 Ace Pro 2同埋 Action 5佢哋呢個運作嘅溫度範圍咧，見到佢哋兩部機最低咧都係可以去到-20度嘅。咁所以咧依家咧-2度嘅話咧，應該對呢兩部機嚟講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先睇 Ace Pro 2係可以正常開機嘅。然後就係 Action 5啦，好，開到機完全冇問題。咁依家咧我就咧分別兩部機咧都拍緊 4K 60 FPS， 咁兩部機咧依家都係100% 嘅電力嘅。咁我依家咧將佢擺喺旁邊地下呢度。咁咧我就會等佢一路長 roll 嘅，咁啊錄到佢哋兩部機咧冇電為止嘅。呢項測試咧可以測試到兩樣嘢嘅。咁第一樣可以測試到嘅嘢咧就係睇下呢兩部機咧會唔會有鏡頭起霧嘅問題啊。如果大家咧用過呢啲 action camera 咧，其實就會知道咧喺一啲凍嘅地方咧特別出現起霧嘅問題嘅。咁點解會起霧咧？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喺拍攝耐咗之後咧，部機其實就會產生熱力啦。咁機身發熱咧就會令到鏡頭裏邊嘅溫度咧同埋外面環境嘅溫度咧產生一個溫差。咁有咗呢個溫差咧就會造成咧嗰個鏡頭咧就有啲霧氣喺度啦。咁而家見到咧兩部機咧目前咧已經拍咗大約可能15至20分鐘啦。咁我而家就望落去咧兩部機都輕輕地嘅。咁但係咧見到佢哋兩部機咧嗰個鏡頭咧都係冇出現起霧嘅問題嘅。咁所以呢兩部機咧鏡頭起霧嘅測試咧係過關嘅。第二樣測試嘅嘢咧，當然就係電力啦。咁呢啲嘅機仔咧，佢哋嘅電池咧，喺一個極低溫嘅環境之下咧，就會有一啲變化嘅佢嘅電池。咁第一可能就係會係充電咧，會比較充得慢啲啦。然後第二咧，最緊要嘅咧就係佢個電量係會少咗啊。Ace Pro 2咧同埋 Action 5喺佢哋官網上面咧嘅電池裏邊嘅呢個 section 嗰度咧，亦都講到咧兩部機咧喺呢個極低溫嘅情況之下咧，佢個電池嘅壽命係會減短啊。唯獨是咧 Action 5咧佢個電池咧就講到咧自己個電池係特別為咗一啲寒冷天氣而設計出嚟。咁所以 Action 5咧喺呢項測試裏邊咧係會有優勢嘅喎。我哋咧就一齊睇下啦。咁喺呢個-2度嘅低溫環境之下，我哋拍攝 4K 60 FPS 嘅測試入邊，右手邊嘅 Insta360 Ace Pro 2佢係可以連續錄製到1個鐘頭30分鐘，而左手邊嘅 DJI Action 5佢就可以連續錄製到2個鐘頭08分鐘。換言之 ，Action 5嘅錄影時間係比起 Ace Pro 2長咗大約30至40分鐘。做完錄影測試之後呢，依家冇晒電啦，咁最好不過呢，就係做一個快速充電測試啦。咁大家見到畫面上面呢兩部機我都已經為佢哋插咗 Type C 頭啦。咁兩個 Type C 頭呢都係 PD 頭嚟嘅，即係快速充電嘅充電頭嚟嘅。咁喺常溫嘅環境之下呢，兩部機呢都有快速充電嘅。咁正常嚟講呢，應該可以做到18分鐘就充到80% 嘅電。咁但係低溫環境之下呢，因為充電係會慢啲，咁所以應該就冇充得咁快嘅。咁特登呢個測試呢就要試下係會慢咗幾多。
咁喺呢個低溫嘅充電測試裏邊呢，兩部機嘅表現竟然都係一樣啊！咁兩部機呢都係用咗1個鐘頭04分鐘就由0% 充到100%，所以喺電力嘅測試裏邊呢，兩部機可以見到啦。對比之下呢 Action 5嘅電力係會長啲，咁但係呢，如果係充電嚟講呢，兩部機嘅速度呢都係一樣嘅。Action 5嗰個錄影時間呢係比起呢個 Ace Pro 2係長啲嘅，咁係咪代表 Action 5比起 Ace Pro 2係更加適合滑雪用家去買呢？電量當然好緊要啦，但係對比兩部機呢，當然要全面咁睇啦。Ace Pro 2可能喺電量方面咧係會遜色少少，但係其實咧 Ace Pro 2佢有一個優勝嘅地方，咁到底係咩優勝嘅地方呢？就係佢一個叫做 Gesture Control 嘅功能咧，即係手勢控制功能啊！大家如果去滑過雪嘅話咧，你知道啦，你成副武裝帶晒上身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唔方便嘅，你連除件衫都好困難啦。就好似咧你平時滑雪嘅時候咧，你一定係戴住呢啲手套啦，戴住呢啲手套嘅時候咧，你好難話下除㗎嘛，但係戴住手套你又撳唔到啲mon 嘅掣啦，咁你要去撳嗰啲掣咧，其實係好困難嘅。你見到我而家嘗試去撳啊，撳到啦，終於都即係唔係話一下就撳到咯。用 Ace Pro 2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開呢個Gesture Control 嘅功能啦。咁啊，試下呢個手勢控制俾大家睇一睇啦。呢度上面咧，我哋可以拉落嚟咧，你見到呢度有個叫手勢控制嘅功能啦。咁喺度就教你啦。如果你拎起個手杖咧，就代表咧係開始錄影；然後如果做一個 V 字嘅手勢咧，就代表咧係拍攝嘅。嗱，咁我而家咧只需要對住個鏡頭咧，做一個手掌嘅手勢，咁佢咧就會自動開始錄影啦。然後我咧再舉多次手掌，咁佢咧就會自動停止錄影。然後咧，如果要拍攝相片嘅話咧，做一個 V 字嘅手勢，咁你見到咧佢自動倒數3秒咧就會影相啦。我自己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呢個功能嘅，因為你滑雪嘅時候咧，你戴住呢啲咁嘅手套咧，你好難話真係下除，然後你撳嗰啲掣咧又係好瀨撇嘅，咁所以其實呢個手勢控制咧，我覺得咧係玩呢啲咁嘅任何呢啲運動嘅話咧，最好嘅設計嚟嘅。而呢個咧，我覺得係 Ace Pro 2咧最加分嘅地方。咁呢項咁實用嘅功能咧，Action 5咧就冇嘅。除此之外啦 ，Ace Pro 2咧佢亦都有8K 拍攝功能啦，同埋有4K 120fps 嘅功能咧，亦都係 Action 5佢冇嘅喎。咁所以咧兩部機各有千秋啦。Action 5嘅話，可能電量方面咧係會優勝少少啦，而 Ace Pro 2咧就可能咧會係比較 user friendly 啲啦。佢有一啲手勢控制嘅功能啦，有8K 拍攝功能，呢啲高解像嘅拍攝模式啦。Leo 自己咧就會揀 Ace Pro 2嘅，因為電量嗰樣嘢咧，其實我覺得可能買多粒電咧已經可以解決到。因為咧我個人咧就會經常用呢個手勢控制功能嘅，因為真係太方便啦。我係好唔中意咧話下下要隨手度要拍片咁麻煩嘅，因為你去滑雪嘅時候其實好多嘢要顧啦，而你仲要顧埋拍片呢樣嘢咧，其實就相當之麻煩。咁所以我自己就會偏向咧揀呢個 Ace Pro 2嘅。咁但係咧呢個我自己個人嘅 preference 啦，咁大家咧可以自己對比下呢兩樣嘢，衡量下呢兩部機嘅優缺點，然後揀一部適合自己嘅機。好啦，咁呢啲咧就係我自己對呢兩部機咧少少嘅意見啦。咁大家咧如果咧對呢部機咧喺極地環境之下咧有啲咩想再試一試嘅話咧，可以咧喺留言下面問我啦。咁我咧會逐一去同大家解答噶啦。咁今日影片咧都差唔多啦。大家咧如果覺得我呢條影片咧係幫到你啦，你覺得我今日呢個測試咧我俾到啲有用嘅資訊你嘅話咧，請你幫我做幾件事啦 ，like share 呢條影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同埋打開個通知功能啦。咁我再有啲新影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啦。今日咧先同大家講住咁多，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